我諗應該好多人都聽過呢四個字，歲月變能，係咪真係咁恐怖呢？好多大師、好多書本都講歲月變能，唔係死人就能老，肯定同生命有危險有關係。其實究竟係咪真係咁嚴重？其實唔係，只要你個八字排列組合冇問題，就算歲月變能都係冇乜關係嘅，冇問題嘅。實數書本嗰啲嘢啊，唔好自己嚇自己。有時啲八字名稱啊，嗰啲名啊係特別恐怖嘅，所以唔好嚇自己，定啲嚟喎。問事者咁求救，話下年歲月變能，佢好驚驚。究竟下一年問事者佢係咪有問題？我哋一齊研究佢八字。男有主癸水，天干丙辛合，丙辛合得返一個丙火。地支午火、申辰土、丑土，兩個有根。你個八字嚟講其實冇問題嘅，只不過下一年財運呢部分你自己要注意，同埋仲有你屋企啊、家庭啊，同埋貴人下年會變少咗，你自己要注意貴人呢方面，同埋你阿媽呢方面你自己要注意。你3月份開始你要注意，你注意財運，同埋你自己健康上有問題。你健康上特別容易7月火呢部分有問題，同埋仲有呢個申根會有問題。申根對於嚟講，呼吸系統同埋肺部，仲有血液，仲有下一年你會日主受克。3月份開始你自己要注意。如果你做生意嘅，如果有人同你講，同你合夥做生意，或者有咩大事叫你決定，你千祈唔好決定。尤其是3月份呢個月份，你自己要注意。尤其是關於文書嘅嘢，你自己要注意，千祈唔好亂簽，你要睇清睇楚先至好簽字。如果你下一年去買屋或者睇樓，你自己都要注意。下一年唔係一個好運，如果你買樓或者買屋，對你嚟講係唔係一個好運，你自己要注意。大致上係冇乜問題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，唔需要驚。你只需要聽我頭先所講嘅嘢就可以啦，你自己要注意。下年健康上會比較差少少，你依家食健康啲，飲食均衡就冇問題啦。下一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